Hello，大家好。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咧上個禮拜咧抽空過嚟支持我哋嘅每一位病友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嚇。想同大家講，雖然咧實體嘉年華咧上個禮拜就完咗啊，咁但係我哋啲優惠咧其實係未停㗎。咁所以如果上個禮拜冇嚟參與嘅朋友咧，請你哋把握時間啊，因為咧所有嘅優惠咧都係會至到11月29號嘅。喺呢段時間過嚟咧，仍然係有優惠嘅。嗱，呢個優惠咧，除咗係有我哋同大家爭取咗嘅好多贈品之外咧，不過咁啊嚇，嗰啲贈品咧其實送晒就會冇啊，所以咧就要先到先得啦。另外優惠檢測 HbA1c 啦、血色素啦同埋維他命 D 咧都係仲有噶，不過最好咧就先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去62130200嗰度咧做一個預約，咁就會比較好啲，因為就唔使堆住晒啦嘛。另外我哋嘅慈善福袋咧，亦都係等待緊大家嘅。只要你捐出100蚊咧，就可以有一個福袋。咁福袋入邊有咩咧？就係首先有滿載健康啦，同埋福氣啦。另外入邊咧，亦都係我幫大家爭取咗好多嘅禮品，咁個價值咧係超過270蚊嘅。希望大家咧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。快啲把握時間過嚟啦！